第一個論述就係成個香港嘅政治形勢，所以我哋會搞好多研討會啊、座談會啊，係咪？我哋自己會搞一啲cam 啊等等啊，嚟做呢一個即係做一個咁嘅論述，令到大家好清楚而家未來香港嘅政治形勢發展。老實講，我觀察香港政治20幾30年，又寫咗咁多文章。我最近睇翻我啲書，將佢整理一下，已經係好好嘅教材。係咪？英文有一句我成日講 I told you so， 係咪？第二個論述第二個部分咧，就係社民連本身嘅論述。我哋係一個社會民主主義嘅一個政治組織，喺我哋嘅政綱裏邊好清楚我哋嘅立場。其實講嚟講去好簡單嘅，捍衛基層嘅利益，係咪？要求嗰種民主係有參與性嘅民主，係咪？呢啲就係 social democracy， 係咪？嗰啲基本嘅理念，係咪？咁落實到去公共政策裏邊就係爭取最低工資、最高時全民退休保障，係嘛？個醫療融資我哋係反對政府要承擔嗰個責任，跟住反對私有化，係嘛？好清楚嘅幾個綱領，係咪？老人問題等等，濟弱扶傾、義無反顧，即係喺我哋政綱裏邊清清楚楚。我哋要將我哋呢個社會民主，即係話中間偏咗嘅呢一個社會政策嘅路線，同埋我哋嗰個基本嘅主張，即係做一個好清晰嘅論述。包括我哋對稅制嘅睇法啦，呢要令到每一個社民連嘅成員或者支持社民連嘅人都好清楚，我哋嗰個社會政策立場冇得拗嘅，唔需要拗嘅。一去到某一個問題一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嘅立場就好清晰㗎啦，係咪？第二個就係一個政治嘅論述，社民連對嗰個民主政治嘅主張係主張唔同呢個極權主義妥協嘅。主張抗爭嘅，要搞政治反抗嘅，係咪？你又要有一個好完整嘅論述。喺香港一個相對比較保守嘅社會，輿論消極退縮，係咪？政客又係即係個立場不明。我哋成日講，即係香港嘅民主派，即係我唔係今日講咗，我睇翻啲書最近好有發覺，真係好多真知灼見嘅。No stance 冇立場嘅 ，no vision 係咪？冇願景嘅，跟住 no passion。係嘛？跟住 no hope， 跟住 no more bullshit， 係嘛？香港啲民主派唔係啊，仲好多 bullshit， 所以好多。即係呢一個論述就係我哋社民連即係令到大家好清晰咯。即係經過今次之後嗱，即係大家焦點都集中喺度啊，長毛啊、毓民啊喺議會裏邊掟蕉啊、掃場啊，好激啊！跟住我哋啲僆喺出邊啊，成日衝擊人啦，係咪？而家就算唔係我哋都入咗我哋數嘅，真係好好嘅喎，佢當我哋真係好巴閉嘅喎，係嘛？好少力，好犀利，全部所有嘅嘢都入我哋數嘅。總之今日啲記者先問，咁你可唔可以叫佢哋即係唔好搞民主黨7-1？我話我哋啲人一定唔會搞民主黨。我睬佢啲生臭狐，而家我態度就係學阿老師話齋，係污蔑唔理嘅，蔑視佢係嘛？當佢唔存在 ，ignore 佢啊，係嘛？但係其他啲人會要喐佢，係咯，關我咩事咧？係咪？你唔可以入我數噶嘛？每個人嘅情緒反應不一樣，唔係因為好簡單，我投個票俾你民主黨嘅，出賣我。喂，而家我火燒心啊，係咪？我要搞你啊！咁有咩問題啊？我要掛一個橫額，佢征服晚年失節，不如老記從良，咁啊，劉慧卿咁，係咪？咁，喂，大佬，唔關社民連事㗎嘛？關社民連咩事咧？真係啱啱先？唔好下下都入社民連數，係嘛？咪幾多人俾民主黨出賣呢一次？08年你選舉政綱明明2012雙普選，你淨係劉慧卿，你已經解釋唔到啦。所以我即係要好清晰話俾大家聽，我哋今日開記者會亦都同啲記者講得好清楚，我哋唔會去搞佢。我唔搞佢都死㗎啦，我話俾你，係咪？佢必須要面對一個問題，就係話你啲過去嘅支持者，你話啊多數都支持你嘅，咁都有唔支持你啊嘛，投咗票俾你嗰啲，係啊，係咪？你除非你信今日明報嗰個調查啦，係咪？咁你冇好開心咯，係咪？咁但係你都大鑊個公民黨，你認為佢瓜得個結果佢，哇係即係上升40%幾喎，係啦，我哋係跌13%啊，你信唔信啊？係咪？即係冇乜所謂，咁你信咪好咯，自我感覺良好。但係民主黨喺呢一件事上面有幾個問題，佢冇清晰嘅回答。第一，你成個談判嘅過程係黑箱作業，你有冇諮詢過你啲支持者？冇，冇話你嘅支持者，黨內你有冇諮詢？喺黨內你就係行禮儀中委會黨團，跟住會員大會夾硬嚟嘅啫嘛。會員大會嗰晚就派個搵個老人家去助陣，跟住聲討社民連啫嘛，成晚係，你明唔明啊？然後製造一個同仇敵愾，嗱，通常都係咁嘅，要凝聚意志，即係等於我嗰日精神講話一樣啦。人哋覺得我打氣噶嘛，即係話死咯，而家我哋俾人抹黑，俾我哋打擊，我定啲嚟，我喺度打氣噶嘛，一樣，佢咪一樣咯。佢喺度嗱，而家你睇下我哋受四方八面嘅攻擊，但唔緊要，我哋頂住係嘛，我哋支持何俊仁，支持司徒啊，咁咯，嗌口同共產黨一樣嘅，你明唔明？
OK 批鬥大會，你冇去回答一個問題，你成個過程黨內都冇諮詢，點解會有咁嘅處？喂，咁連鄭家富都晒無在鼓裏啦。第二個問題你要回答嘅就係，我話你台底交易，你同我反面，你話冇證據，跟住你黃成智呢個賤人仲要講咩？我可以話你社民連呢係中共派嚟潛伏喺民主派嗰度搞亂民主派嘅，咁我都冇證據啊，咁你又冇證據，我冇證據咯。喂，大佬，嗰兩個完全唔同嘅事嚟噶嘛？對於你台底交易呢一個認知係一個客觀嘅認知嚟，表面證供已經成立，你哋唔好成日話冇證據，係表面證供已經成立。你唔係回答我社民連，你回答全香港人啊嘛？喂，你咪白痴嚟啊！跟住你話翻我轉頭，咪同啲八婆嗌交一樣啊？係啊，係嘛？乜嘢？我夠可以話你乜啦？你話你冇證據，我都冇啊！咁咯，係咪？即係去到呢一個地步，你話你自己係理性，我哋唔理性。你呢種討論係理性咩？你黃成智呢種，即係呢個又係賤人嚟嘅，冇得傾嘅，係咪？人之賤咁，你冇得教㗎喎，係咪先？係咪？好啦，第三個問題你要回答嘅就係，你違反咗08年嘅選舉承諾㗎嘛？你而家喺度搏懵嘅蒙混過關㗎喎。12月9號我提嗰個動議叫做5區總辭全民公決爭取2012雙普選。梁家傑公民黨5個人支持我呢個動議嘅，但係梁家傑提一個修正案就冇咗個2012嗰4個字嘅，跟住劉慧卿發言嘅時候就拍台拍凳，邊個都唔可以刪去2012咁。我哋呢啲最有骨氣嘅，我當時真企硬2012，我哋天生硬骨頭，當時幾乎流眼淚啊。係啊，雖然佢民主黨投咗即係棄權票啊，但係我都覺得哇，卿姐真係我真係好欣賞。琴日城市論壇我哋講咗3次啊呢樣嘢，佢都冇回答到，都迴避咗。結果咧係咁與戰下就車身咁嘅。哇，大佬你咪欠咗呢啲當時投票俾你嗰啲選民一個交代啊！所以潘小濤要求佢8個議員辭職再選，咪呢個咪即係等於我哋5區總辭咯。冇錯，再攞 mandate。5區總辭我哋冇犯錯㗎，我哋冇改變咩政策㗎，只係我覺得我對於政改，我爭取2012雙普選我都無能為力啊！我將個決定權交翻俾你，通過我哋5個人犧牲我自己嘅議席，再去參選，然後重新攞翻個 mandate，重新攞翻個授權。好不幸得50萬人投票俾我哋，因為你民主黨抽後腿，反對5區公投，冇辦法凝聚泛民支持者嘅共同意志，加上建制派嘅杯葛，仲有阿爺同埋特區政府嘅打壓，好清楚噶嘛，唔係賴啊嘛？點輪到你李華明喺立法會度消遣我哋係嘛？輸咗又賴我哋啊，咁係嘛？呢個係事實嚟噶嘛？我可以重新攞個 mandate，你夠唔夠膽你8個人辭職，再攞個 mandate，跟住你咪支持呢個方案咯，係咪？所以呢個潘小同學講法係啱，呢個都係民主政治嘅常態嚟噶嘛，係咪？所以你民主黨呢3個問題你都冇答案嘅話，你呢個黨就可以收檔啦，講一講，休息一陣。